估我而家喺咩地方？係啊，好明顯係一個商場啦。啊，喺咩商場咧？愉景新城、青衣城？唔係，呢個係溫哥華。好多見慣睇慣嘅鋪頭，竟然喺溫哥華呢度出現，仲要成個商場我見唔到一個白人、黑人、啡人嘅面孔。究竟呢度係咩地方？點解溫哥華係咁樣嘅？實在太勁啦！我哋第一次嚟加拿大，一落機第一件事啊，梗係去下機場附近揾個地方食嘢啦，因為好肚餓啦。係一個叫做置地嘅地方，跟住全部都係中餐廳，所有嘢都係食中餐嘅。你睇下呢個商場，哇 ！Ava chocolate 啊！哇！呢度啲鋪頭唔好再香港啲。而家我係用緊一個 GoPro 啦，跟住咧就用一個 Smooth Q 啦。知呢度咧就裝咗支咪喎，但係咩咪嚟嘅咧？係一嚿咁樣嘅 Test Cam 嘅一個小型錄音機。咁佢咧就淨係插一條嗰啲夾心口嗰啲咪落去咧，然後咧我就在後期嘅時候就 sync 咗佢，咁樣咧就可以用到 GoPro 嘅超闊嘅畫面，亦都可以用到一啲好嘅音響啦。我以為我住加州已經好 Chinese 㗎啦，原來可以比加州更加 Chinese 㗎。呢個商場真係好多驚喜啊！